大家有冇覺得祈禱好似冇乜用？但係有冇諗過會唔會係我哋嘅方法出現咗問題，所以得唔到回應呢？聖經話應當以心神以真理去朝拜他，意思係我哋唔好做宗教演員，只要真心真意做就得。以心神就係思言行為一致，唔好得個樣，就好似參加彌撒嘅時候就唔應該睇手機。天主睇嘅唔係我哋去咗幾多次聖堂，而係睇我哋嘅心有冇在場。以真理朝拜就係絕不偽裝，喺天主面前我哋唔需要戴面具做人，就算好攰好妒忌人哋，甚至好嬲天主，都可以直接同佢講，天主中意我哋誠實。亦都唔好只喺星期日做聖人，要將福音嘅愛帶入日常生活，真真正正活喺真理之中。天主唔需要我哋去打卡，亦都唔需要我哋演戲俾佢睇，只要用最真嘅自己去面對最真實嘅天主，咁就係以心神以真理去朝拜他。試下改變一下我哋嘅態度，睇下我哋嘅祈禱會唔會得到回應。